咁我上一條片就行到去濕地公園啦，行咗大圈咧，就行多2-3公里到啦，咁嚟到沙咀呢區嘅，咁啊坐低咗我哋呢個明星坊啊，就食呢個lunch 啦，咁啊咁辛苦行完咧就唔使咁辛苦啊，咁唔好食咁多嘢，咪打回原形，越減越肥，咁就食咗兩個好細嘅叉燒包。加杯特大嘅檸檬茶，咁呢個加大 size 係唔使價錢嘅17蚊，叉燒包每個5蚊，咁加埋27蚊啫。咁就嗰根係冇糖嘅，咁就檸檬就比較少啲，就出唔到個味。咁呢間明星坊就差少少。咁試下個包啦，個包咧就反而係熱辣辣嘅，仲有辣手嘅，哇摸唔到手嘅，勁！睇下呢個冇啲先，因為啱啱即叫即蒸嘅，都係啊。咁我就要熄一熄機，咁食完再同大家講下就啲掃下啲街咧，講下呢區點樣啊！即係大家都聽我斬晒一嘴，問你驚未？呢個就係沙咀星坊咧，啲燒味都幾靚嘅，你睇叉燒見得幾均勻啊！食嗰個海南雞飯都幾好食嘅，咁價錢係偏貴少少啊，因為以國內生活水平嚟講啊。咁頭先我就飲咗個特大嘅檸檬茶啦，無糖嘅，都幾好飲。但係檸檬就爭少少，同翡翠伯樂咧就爭啲。嗰啲貨真係翡翠伯樂嗰啲檸檬真係人哋新奇士檸檬同其他檸檬真係爭得遠嘅。呢度嘅檸檬咧就入少少咯。咁頭先同埋食咗兩個叉燒包咯，都唔算太甜嘅，因為唔係好離譜嗰隻嘅，咁就唔錯嘅。即係一般明星坊餐廳咧都保持到水準嘅，咁呢度呢就係沙咀啦，咁我就未嚟過嘅，咁人哋人稱三沙一水啦，咁我而家就都係睇緊啲城中村嘅，咁大家掃下街睇下咩環境啊，咁剛剛攞場大雨嘅，我而家會直走呢條街，就屈翻我去右手邊行個7字嘅地鐵站嘅，沙咀都有地鐵站嘅。咁呢個類似好似水圍咁嘅地方啦，所謂三沙水啦。咁大家自己睇下咩鋪頭啦，有咩食啦。咁呢度亦都係同水圍一樣啦，都好多粥店啦，或者小店啦。咁講下國內嘅情況先，你見到少人咗，其實係真嘅。咁就自從過年之後咧，就可能好多人揾唔到食啊，內卷都幾勁啊。咁就冇話通開關人咧，報復式消費咁樣嘅咁繁盛啊，咁咯好難咧，佢哋可能喺北方嗰邊過嚟打工啊，間公司執咗啊，咁就變咗就翻咗老鄉啊，叫躺平啦。咁我哋咧好多香港人咧就會攞自己嘅觀點嚟睇，佢哋死緊啊，咁人哋唔係嘛，翻下有個地方住唔使交租啊嘛，唔會揾落嘅錢，佢哋唔會出嚟打工咧，都慳住用嗰隻啦，就唔會好揈得好勁嘅，咁翻去躺平咧就冇所謂嘅。嗱，呢啲城中村啲格局都係咁啊。咁啲超市仔啦都冇乜人。愛鎖路都得閒。咁呢邊係冇水圍，嗰邊近關口咧，咁興盛嘅。哇！呢個好敏感啊，616啊，喺香港叫黃店先名叫616嗰啲。
呢個拍得架窮得嚟呢個手早佬啦，拍得架小米 SUV 度啊，20萬買到個保時捷，當然 A 啊。入邊就城中村啦，咁啊不乏有啲新樓嘅，啲新住宅區對住河邊嗰啲就靚景啊嘛，咁就幾靚。哇！而家開始大雨啦，我褪後少少先。好，就呢度就算係收翻，應該以前呢都係城中村啲位嚟㗎啦，而家就收翻嘅嚟做叫做豪宅啦。咁啊入住率都幾高喎，因為我點知道咧？你見到有冇人掛衫喺度我知啊，掛咗啲3號架都有人住嘅。咪外賣大哥都咬住飛煙頭文字 D 送貨。咁呢啲夜食肆咧好多就未開嘅。哇！啲樓都起得幾靚喎，咁樣望到同香港啲新樓差唔多。髮型屋啊，咁你30-40蚊剪個頭啊！哇！沙咀啲樓起得咁靚㗎，我行出去先，呢個3個位。個生意都唔錯喎。呢個係深圳市福田區沙咀武裝部。呢啲字眼咧同日式係一樣嘅，所以就唔好成日笑大陸啲嘢咧，好靚。你睇日本啲字咧，啲字眼一模一樣係咁嘅。呢個係沙咀上月啊！呢個樓盤咁前面啊有呢個沙咀嘅廟啦，同埋佢哋個牌坊入口啦。沙咀村啊，我哋喺個城入邊嘅。咁呢度有燒烤店啦、重慶魚莊，全部都未開門嘅，因為做夜市嘅，甚至可能接咗都唔定咯。
咁啊，有啲人咧成日以為大陸呢個叫豐田，冇錯，嗰啲係豐田，係廣汽豐田啦。廣汽同廣州汽車同埋豐田50% 夾出嚟嘅股份公司啊。所以個 logo 咧係你呢個分廣汽本田嘅即係話咧廣汽同2間日本公司合作嘅。咁佢用翻佢傳統Honda 同埋豐田兩個 logo 咯。咪高檔啲啊嘛。嘅酒吧繽紛吧。咁啊，沙咀呢邊咧，經係有商業區嘅。咁呢邊係新商場啦。有願者上釣啦。互劈啦，噗噗噗！咁呢度有新樓仲未起好嘅，係起好咗啦已經。呢邊呢個未好。咁呢度就大致上沙咀先外圍啦。咁隔離就新商場啦。咁啊，大致上就拍到呢度啦。咁就下次再見啦。入邊城中村冇限啊，揭秘式嘅城中村。即係呢啲巷咧係冇限嘅，下次再見啦，拜拜。